好啦，開估啦。點解今日山長水又遠嚟呢度咧？一嚟咧呢度未嚟過啦，二嚟頭先都講過啦，有朋友邀請我出席一個活動，話有飛喎，好難攞㗎啲飛，真係唔係識佢都唔會有一張咁大把呢啲飛。多謝佢先。好啦，就係呢度啦，西沙高柏啦。而家呢度哇，有地可以起樓嘅都起㗎啦。好啦，掟個靚彎就到啦，西沙歡迎你。哇！呢度好多車位嘅喎，好似細路仔咁樣咧去海洋公園咁啊！西沙高柏啊，大佬，好啊！哎呀，仆街滿添。時租喺度嗰邊啊，時租，好唔該。哦，有位嚇得我嚇死爸爸咩？你啦，懟入去先啦，幾多錢都拍啦今日。你出街玩咧，泊車我好捨得。哦，都算多位，2.2夠做啊！起咁鬼大個屋苑停車場嗰啲嘢，你整嗰啲出入口唔好整到咁鬼死孤寒。哇！屌你大到打關鬥都得咯，有位擺低啦，唔好煩。好嘢，搞掂，自成一角。唉，簡簡單單，22蚊個鐘合理到爆啊！呢度好啦，車就泊好。